解每次見佢哋都係做掌上壓嘅？哦，你唔知噶啦，經常做掌上壓咧，係訓練佢意志力、臂力、腰力同腳力，仲有啊，整體合作精神。你唔信啊？好啦，出嚟。你話俾阿老 Sir 聽，做掌上壓有咩好處？簡 Sir 話做掌上壓對嗰味嘢好有用噶喎。邊味嘢？誒，嗰味嘢咧？我發覺你哋嘅道德意識非常差。死啊你！亂噏嘢，應該講嗰啲你又唔講，唔應該講你又講。997、998。簡 Sir，咩特？你揾我啊？等我做埋先。999、1000。咩特？每日做唔夠1000下，呢下周身唔舒服，冇辦法啦，習慣咗。見唔見老 Sir？喺上邊尖窿。咩特？我哋唔玩啦，睇下咩事，上去啦。喂，我哋唔好玩掌上壓，我哋玩其他嘢。